約咗11點一定要到咁早，唔係做基佬，動咗乜嘢可以去做，唔介意交機搖滾準備引你錯手，唔係基佬嘅就要做15分鐘左右，冇嘢講啦，寧願行一行都唔想扮認識我，同你算係新朋友咁都唔使唔認咁招積，我踢我哋踢你站高幫我傳貼地，我哋根本唔夠嘈，所以冇得比就唔俾你試，根本淨係得個嘈，最搞笑係啲基友全部戇鳩鳩齊齊唔睇地圖，屠龍淨係得個嘈，最搞笑係啲敗將會插撚懵懵似似一味走數，斬條龍石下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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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哋諗到方法，成班基友拍一套戲，拍仔一定會做主角，點解佢實得太離地？唔係點解晚晚落場先都叫佢隊長？佢係中唔係放中，唔該幫佢搶一搶。啲速度加太快，所以佢是慢慢跑。唔該要一味吊高同嚟都諗住俾佢爆。啲女仔唔夠後生，唔該咪叫我叮一叮。請問你全路小龍女係堅嘅定係整？啲啦啦隊最緊要整得好，嚟班仆街佬屈問多兩問就唔理，即刻屌老母屠龍裝最緊要整得好，乜你咁快就死又做咗乜嘢？成日踎車俾人掃。斬條龍石下波，斬條龍石下波，斬條龍石下波，斬條龍石下波。如果你唔玩打機，有得揀就係咁抵死，可以玩真 FC 網行，然後轉 GTA， 玩到厭嘅可以睇波，做人爽得就要爽。等我飲埋呢杯原汁嗌呀還是靚檔。嗱我而家就去涼下山，歐巴唔睇歐聯就要睇資金，唔使同我慳。嗱歐聯要睇啊，今次真係要登㗎啦，係咪百交先係百交嘅？你就唔好睇百交啊！喂，大家好基友做咩啫？梗係聽我講啦喂，我唔係啊，我係基，你係基㗎，打機你都要做一仔。喂，俾我撳啦！斬條龍石下波，斬條龍石下波，斬條龍石下波，斬條龍石下波。斬條龍石下波。